怪不得你最近口氣臭冇咗，原來係日日飲呢個。咁係啦，呢個係老祖宗留低嘅土方靚嘢嚟噶，你飲過就知道佢有幾神奇噶啦。其實口氣臭啊，根本就唔係牙冇刷嗰隻，而係你身體入邊產生太多濁氣啦，就好似食物爛咗產生臭味嘅道理一樣啊。好多人一擘開口，嗰啲濁氣就走晒出嚟，身邊嘅人都下意識嘅後退好幾米，就連佢嘅另一半啊都唔願意同佢親近。想口氣清爽啲嘅話，第一步就要將體內嘅濁氣排出去。今日我教你個千金難買嘅土方，大家叫做排濁水，亦叫做體香茶噶。準備茉莉花15克、茯苓15克、陳皮10克，加1000毫升嘅清水煲夠20分鐘。喺午飯之後你飲一杯就得噶啦。你堅持一段時間，唔單止可以調理咗啲口氣臭，而且身體仲會散發淡淡嘅清香嘅。到時候你就會翻嚟多謝我噶啦。如果嫌自己煲麻煩嘅話，喺左下角有配好嘅成品噶啦，大家帶翻去，好似我咁用滾水沖5分鐘，你就可以飲噶啦，快啲去試下啦！